Hello，大家好，又係我小紅帽啦。今日咧就係又拍翻啲 sales Gucci 嘅片啦。係啦，咁就依家先睇咗賣家守則先啦。咁我就係啦，你哋就自己慢慢睇啦。停低喺 YouTube 度停低睇啦。咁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就唔生氣講啦。係啦，就係價高者得嘅，仲有係啦。依家面交嘅話就只可以係星期六嗰陣時面交啦。咁因為比較繁忙學業同埋係咯，咁所以就係咁。好，然之後依家好啦，收翻第一個 Gucci set 啦。咁就係一個。就係呢一個啦，男家嘅 Gucci set 啦，咁就係咧，佢呢個係佢 original packaging 嚟嘅，係啦，唔好意思啦，咁因為佢冇咗黐力啦，係咯，咁我會黐翻好佢嘅，然之後係啦，佢個 warning sticker 啦，咁因為我驚佢爆啦，所以我係之前用膠紙黐咗佢啦，咁但係佢係冇爆到嘅 original packaging，但係就係冇黐力咯，咁然之後呢一個啦，南瓜啦，佢有個波青啦，粉紅色嘅，咁然之後佢係有 crash 嘅，呢個 defect 啦，呢度係啦，咁然之後咧係後邊呢度有 crash 啦，係啦，呢度有好細嘅個撈都有 crash 啦。係咯，唔知睇唔睇到啦。咁然之後咧，就呢啲呢度有 crash 啦，嗰個 air bubble 咯，crash 啦係啦。咁咧就係正版有 license 嘅，好 soft 好 squishy 啦，都唔係 soft 咯，但係結實咯，係啦。咁我就唔講咁多啦。然之後佢係有 tag 嘅，咁呢個 tag 啦，跟住我哋個袋呢度。咁然之後咧，就有一個Bradle 啦，係一 set 嚟嘅 Bradle，呢唔使理佢嘅價錢啦，係啦。Bradle 好耐都冇出嘅個 post 啦，咁就係成嚿嘅，咁係可以擺電話啦。咁超 soft 超 squishy 啦，咁冇開個 packaging 啦，咁就都冇 defect 同埋 crash 因為我好少練咯呢個 squishy，係啦，咁咧呢一 set 咧，呢兩個 squishy 呢一 set 咧就係70蚊嘅，70蚊，因為佢係 rare squishy 嚟㗎啦呢個，70蚊啦，70蚊啦。咁然之後咧到第二個 set 啦 ，Oh my god， 算啦，我等陣先執佢啦。仲有唔記得咗講添，每個 set 咧其實係有一個季口水送嘅，咁係混色啦，咁我就用咗啲膠袋裝住，唔係膠袋啦，用咗個保鮮袋裝住佢，因為我驚你哋唔中意，我幫你哋混色啦，係啦，咁所以就咁。咁然之後咧就第二個 set 啦，咁就係有呢一個啦，有啲震啊 ，sorry，就係呢一個啦 ，Hello Kitty 嘅 cupcake，咁然之後係有 license 嘅，係啦，咁佢呢個冇黐力啦，我呢張 package，係咯，然之後冇爆開嘅，有個 tag 啦，然之後有個 sticker 啦 ，Sanrio 嘅，有防塵塞啦，同埋個粉紅色嘅波青㗎，又係超 soft 超 squishy 啦。係咯，咁就 no crash no defect 嘅。咁然之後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就係又係 rare Gucci 啦。其實我 sell 嗰啲都係 rare Gucci 啦。就係有 Sanrio 嘅貼紙啦 sticker 啦，金色波青，都 OK Gucci 啦。咁就係 no crash no defect 嘅。而家就講呢一個都係 rare Gucci 嘅。然之後就有個肥肚啦，有 air bubble 呢個係生產問題啦。然之後佢塊面呢度有 defect 啦，然之後呢個都係生產問題咯。然之後有個 license 啦，有一個電話繩啦，咁就。唔見到呢度都有個 defect 啦，條頸個樣好樣衰嘅 Gucci 啦。咁然之後都係呢一 set 咧，都係會有一個季口水送啦。咁就係呢一 set 咧就係90蚊啦，90蚊其實好平咯，兩個 rare Gucci 都係90蚊，即係大約45蚊度啦，45蚊一個啦，係正版嘅全部。而家就 show 翻呢個係有 license 嘅呢一隻，呢個係呢度唔知你睇唔睇到銀色，呢度係有 license 嘅，係咯，咁就係咁多。呢個就係90蚊一 set 嘅，全部90蚊一 set，係啦。咁然之後咧就到咗另外一 set 啦。咁就係有一個 donuts 啦，佢後邊係有好多 full of tiny tags， 但係超 soft 超 squishy 啦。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Bradle 嘅 donuts 啦，好得意嘅，綠色嘅 donuts 啦，咁係冇開個 package 嘅，全新。然之後都係 no crash no defect 啦，係咯。咁然之後咧就到呢一隻啦 ，Hello Kitty 嘅 roll cake。咁咧就係有 warning sticker 啦，有 tag 啦 ，Sanrio 嘅貼紙啦，粉紅色波青同埋防塵塞，係啦，防塵塞。咁然之後咧，呢度有個 license 啦，咁呢個係 non-repo 嘅 ，non-repo 同埋係超級 rare 啦，佢係 non-repo 唔會再生產脫彈咗啦已經。咁都係 no crash no defect 啦，你睇到，但係佢有啲 air bubble 呢啲係佢啲生產問題嚟嘅咯，即係唔係我整嘅。你哋可以睇下個蝴蝶結啦，呢度個乸，跟住佢 no crash no defect 嘅，係咯，咁呢度啦都係㗎啦，係點？都係 no crash no defect， 就係佢嗰種係好厚實嘅質感啦，但係咧佢係 Gucci 咯，好啊。咁咧又係有盒季口水送啦。咁就係呢一個 set 咧就係100蚊嘅，100蚊，因為呢個係100蚊，你都冇可能買到一個咁嘅絕咗版同埋超級 rare 嘅 Gucci 咯，唔係咁大個。呢個就係100蚊啦，100蚊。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呢個牛魚啦。
咁咧唔使理呢啲嘢，就係不過有開過咯，有開過不過補翻，所以睇唔到有開過其實。係咯，咁然之後就係蜜瓜味啦，係咯，咁就係冇 no taste no defect，我哋係開過聞過陣味咯，但係就冇玩過佢咯，係咯，呢個係 iTunes 嘅 toast 啦 ，no taste no defect。然之後咧，仲有一隻蜜瓜味嘅蜜瓜包啦，超 soft。squishy 嘅話咧就要係咯，幾 squishy。不過咧，佢呢個 air bubble 後邊係有 crest 啦，係咯，買翻嚟嗰陣時就已經有 crest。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呢個 extra 送嘅啦，咁就係咯，都唔多講 extra 送。冇理佢。咁呢一個咧就係唔記得咗講呢個牛肉 toast 係好耐之前已經絕咗版啦，同埋超級 rare 嘅。咁就呢一 set 咧，仲有個鬼口水嘅，仲有盒鬼口水啦。咁呢一 set 咧就係120蚊啦，120蚊。好啦，咁就今集咧其實就完咗啦 ，sell squishy 都係 sell 翻之前 sell 剩咗嘅 squishy 啦。咁因為可能係太貴啦，所以我就依家改咗啲價錢啦。係咯，咁就同時咧有個宣佈啦，就係要宣佈翻我可能嚟緊呢半年咧就唔係好拍片上 YouTube 嘅，因為咧我就要專心準備我嘅 DSE 考試啦，係啦，咁所以咧，但係我會喺每個月會出一段 videos 啦，就係 sell 我啲 slime 嘅，咁我打陣都會出，我唔知會打陣有冇時間出一段啦，因為我仲未整晒我啲 slime 啦，咁係啦，咁就先咁啦，同埋好多謝呢幾年嚟我啲 follower 一直喺度 follow 我啦，支持我鼓勵我啦，咁就完晒㗎啦，我諗我應該會等到 DSE 嘅結果出咗嚟之後咧，我就會再拍片上嚟啦，係啦，咁就係咁啦，拜拜。